冇會打人喎。同班細路講啊，叫佢哋唔好咁扮㗎，香港係法治之國㗎，真係咁想打交嘅咪打咯。我小姐話錘仔士巴拿可以借俾你哋，不過要講突出做得到就好。企喺度做咩？一係打一係走啦！講你又叻，你唔似得佢。哇！你結婚係當街鬧老婆，你知道公係要唔要都罷啦。做女人咧，最緊要有錢有面有人錫。女仔唔係大咗個肚就講要同結婚係嘛？你知咩啊？收聲啊！我小姐啊，叫你小心用個胎氣啊！女人之間咁大聲鬧人啊，失人你父母啊！哎呀，你冇事嘛？我冇事，小意外啫，梗係等差人嚟咗先搞啦。點解你喺度嘅？我冇，我喺後邊嘅的士都叫我要塞車人都冇事。咁都見到英姐走過嚟喎，我諗一定係你響度有事，唔知嗰個睇下。誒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千祈唔好落去啊！如果唔係啊，俾我啲上司見到佢大街大巷，嗰啲三教九流人嘈咧，就真係有失身份。叫佢照正手續落保做嘢，我係唔會和解嘅。知道？哎呀，人哋今日結婚，好似唔知道啊！你睇到啦，錯不在我，而且佢哋兇神惡煞。如果係有啲禮貌嘅，好聲好氣，我一早就使埋一邊啦。上次買嗰啲我哋都仲未食嗬，仲有啊，呢個唔最關鍵。又加麻，開到大嘅好難做啫。阿媽，我嗰份。有心就得啦，多少冇所謂。呢咪收咗，定係件衫出奇唔到啊？你哋下都唔服嘅，散咗咯。最緊外邊啊，好多是非啊，本來都唔緊要㗎，點知同一條腸出嚟嗰個都唔幫自己嘅，嚇後面我講就係自己人啊，點難受啊？我就唔明啦，同一條腸啊，都要兜咁大個彎講嘢，由啲自己是非多啊，仲要走出嚟威，食得鹹魚抵得渴。一場姊妹，你使唔使幫我人哋踩我場啊？邊個最後攞晒彩啊？早日白火年。好啦好啦，大家自己人閂埋門做咩嘢都好，無論咩事都唔好發達。但係喺出邊，就要做到好好睇。就係有人想做大件事嚟攞著數啊，連自己嘅妹嘅面子都唔理。我淨係知道我職責所在，其他嘢我理唔到咁多。況且有人牽涉晒咁多條嘅風險啦嚇，攞晒彩啊，仲想點啊？想咩啊？你都要睇埋個家姐嘅，你又係嘅做大都要睇住個妹㗎嘛。係，呢幅相咧上呢件衫咪低啲咗啲。就都走光啦，啲記者都影都冇辦法㗎。你當上咩生得靚，突然間影咗落嚟。哦，原來上咩派啲記者寫蘇文同阿球嗰啲白話新聞啊！有之外仲搞不過咧，阿志球你都同啲明星幾有緣㗎，你估係呢時擔心啊？我從來都冇擔心過呢啲咁嘅小道八卦新聞啊！我哋上尾啊，由細到大邊聰明，無論喺咩環境，佢都有辦法擺平。到尾咧，佢做嘢幾惡都好，點有底線。佢哋兩姊妹啊，就算點樣拗，都唔會入獄。連媽媽先嚟剪頭髮，幾多點鐘先有得瞓？最近啲白頭髮咧反晒光咁嘅。眼啊嘛，有啲礙眼啊！俾你生幾粒青春豆嘅，開心啦！啲女都教晒啦，唔見我都唔得。不過有時照鏡咧，就希望自己唔好老得咁快，因為如果啲女真係有咩事上嚟咧，我驚冇人幫佢哋。唔係個個都好似做咩同上咩咁食硬㗎嘛，唔使我擔心。
期六超級綜藝，參與活動，綜藝無窮，精彩節目無間斷放送。小心，冷氣感冒，外面好熱，好凍，好熱，好凍。激住冷氣感冒症狀，早啲飲好有效。思源，呢個唔係抱抱，係舞獅嚟嘅。思源舞獅，來自11年日本。